各位早晨，早晨。願因為平安，從我哋嘅父上帝並主耶穌基督歸於你們。我哋今日一齊嚟到上帝嘅殿裏面，唔係因為我哋本身每個人有幾好幾叻，或者做咗啲乜嘢善事。我哋都知道呢個都係上帝俾我哋嘅恩典，我哋先至能夠有生命嘅氣息，我哋先至能夠可以坐喺度一齊去崇拜，一齊去敬拜我哋嘅上帝。就好似喺2000年之前，施洗約翰佢喺約旦河嗰邊見到耶穌行過嚟，然後佢話：看啊，上帝嘅羔羊，除去世人嘅罪。約翰咁樣講，係一個幾咁美好嘅宣講呢？喺今日嘅福音書，約翰福音第1章29到第42節嘅時候，第10期，我哋睇到一個好美麗嘅畫面。上帝嘅兒子耶穌基督開始喺地上嘅服侍，不過佢第一個所做嘅嘢係邀請。佢話：你們來看，叫啲門徒或者未做佢門徒嗰啲，叫佢嚟睇下。呢個唔單止係對當時門徒嘅邀請，其實更加係對我哋今日每一個人嘅邀請。我哋首先睇下第1章第29到第34節。我哋知道施洗約翰本身就係一個好犀利、好叻嘅人。佢叻在喺邊度呢？宣講悔改嘅洗禮。佢喺曠野度傳道，然後吸引咗好多人嚟聽佢講道。但係當耶穌出現嘅時候，約翰呢就做咗一件意想不到嘅事情。佢竟然將跟自己嘅門徒指向俾耶穌，話：看啊，同門徒講，上帝嘅羔羊啊！試問呢一個會唔會係我哋今日每一個人嘅反思呢？約翰幾咁謙卑，佢本來可以將好多講完道嘅自己嘅學生啊、門徒去跟住自己嘅，可以建立自己嘅王國王朝，甚至我會講話建立自己嘅小圈子。佢本來可以享受每個人對佢嘅崇拜啊，好多人去跟住佢，但係佢竟然見到耶穌嘅時候，將門徒指向呢一位嘅耶穌。因為施洗約翰佢好清楚，佢好知道真正嘅恩典，真正嘅上帝喺邊度。佢所講嘅悔改嘅洗禮，呢一個救恩唔係在於佢自己去做呢一個嘅洗禮，唔係在於人嘅行為嘅努力，而係在於呢一位除去世人嘅罪嘅上帝嘅羔羊。經文講到除去世人的罪，呢一句嘅說話就包含咗我哋整個福音嘅核心。佢話除去世人嘅罪，即係唔係減輕你嘅罪，唔係暫時揾啲嘢遮住你嘅罪咁樣樣。經文話除去，喺希臘文除去嘅意思，即係完全咁樣攞走，完全移除，就好似我哋去抹台咁，將啲台上面嘅塵呢完全擦乾淨一樣。耶穌將我哋嘅罪完全咁除去。唔知我哋會唔會喺生活當中有時做錯嘢啊，覺得好有罪疚感呢，好羞愧呢？我自己喺一間中學裏面做一個傳道人，個個學生都會嚟同我講，我有做錯嘢，我有好唔開心，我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啊！我呢度點解我要去教會服侍啦？啊，點解我要去做呢樣做嗰樣呢？我明明做得唔好噶，點解要咁做呢？甚至乎大家都會覺得，哎呀，我咁差，我唔配得人哋愛我，我唔配得上帝去愛我。但係我就會同我哋講，亦都今日想同大家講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福音，係我哋嘅好消息。因為上帝嘅羔羊已經除去你，除去我哋嘅罪。佢唔係將來先要除去，唔係有條件嘅咁除去，係已經除去咗我哋每個人嘅罪。喺舊約嘅時代，呢班以色列人，佢哋需要不斷咁樣去獻祭，
因為動物嘅血唔能夠真正除去罪，只能夠暫時遮蓋呢班人嘅罪。但係耶穌嚟到，呢位上帝嘅羔羊，佢嘅血一次咁獻上，就永遠咁有效。所以約翰就繼續咁樣講啦，佢話我曾看見聖靈仿佛鴿子從天降下，停留在他的身上。呢個就係上帝自己嘅印證，即係唔係人嘅推介，唔係邊個介紹邊一個，更加唔係當時嘅神學家、宗教領袖嘅認可，而係天父佢自己藉住約翰去見證耶穌係上帝嘅羔羊。今日都係咁嘅。當我哋去相信接受耶穌嘅時候，其實聖靈都已經住喺我哋嘅心裏面，讓我哋知道我哋每一個都係上帝所愛嘅兒女。呢個係聖靈俾我哋嘅印證，所以我哋唔需要懷疑上帝係咪愛我哋㗎，因為佢已經愛咗。我哋更加唔需要質疑我哋自己係咪得救，因為聖靈住喺我哋心裏面做緊工作嘅時候，呢個就係上帝愛我哋每一個人最好嘅證明。最近亦都有一個朋友，有弟兄姊妹去問我一個問題，佢問：哎呀，究竟我有冇聖靈喺我生命裏面呢？佢信咗主。佢又問：哎呀，究竟我係咪對上帝嘅信仰，呢份信仰呢係認真嘅，係好好嘅？然後我就同佢講，我話你 send 得呢個信息俾我，問關於上帝嘅信仰，問關於上帝嘅說話嘅時候，其實你心裏面就默默咁樣有一份渴慕上帝嘅說話。當你去懷疑自己，可能因為一啲軟弱、一啲嘅罪去憂傷、擔心嘅時候，甚至乎當身邊人得罪你，你屋企人得罪你嘅時候，你開始願意希望自己能夠去饒恕對方嘅時候，其實呢啲都係上帝嘅靈喺我哋生命裏面工作嘅記號。今日上帝都想同我哋講，來看上帝的羔羊，佢邀請我哋真正認識耶穌係邊一個。耶穌佢唔係宗教領袖，唔係神學家，佢唔係一個道德教，唔係道德嘅老師，更加唔淨係一個好榜樣。耶穌係救我哋呢一位代替我哋嘅罪上帝嘅羔羊，佢係嗰位為我哋所有人嘅罪而死，然後又為我哋稱義而復活嘅救主。所以當我哋今日真正能夠認識同埋睇到耶穌係上帝嘅羔羊嘅時候，我哋生命就會改變。然後喺第35到第39節，又過了一天，約翰同2個門徒站在那裏。所以當佢哋再次見到喺耶穌行去嘅時候，約翰又再講啦，佢話：看啊，上帝的羔羊。然後呢2個門徒聽到約翰嘅說話呢，就跟咗耶穌啦。呢度有少少注意經文上面嘅順序次序啦。首先佢哋係看見，因為約翰講咗啦。然後佢哋看見完之後，又再聽見，聽完之後又再去跟從呢一位嘅耶穌。所以首先我哋係一定要睇到耶穌係邊一個。有啲人見到耶穌可能真係一位老師嘅，有啲人見到耶穌可能只係一個神學家、宗教領袖。但係如果我哋見到佢係上帝嘅羔羊，係真正救我哋嘅救主嘅話，我哋就會去真正咁去跟從佢。如果我哋對耶穌嘅認識可能有啲誤解係錯誤嘅時候，甚至乎我自己啲弟兄姊妹啦，我自己嘅學生啦，佢哋會以為上帝耶穌係一個好嚴厲嘅法官，然後翻親教會呢，肯定俾傳道人啊、牧師啊、老師啊、弟兄姊妹呢去話佢，去懲罰佢嘅過錯。如果咁樣嘅話，其實應該冇乜人夠膽翻教會，因為覺得上帝對佢好殘酷。但係當我哋見到耶穌係上帝嘅羔羊嘅時候，
呢一位嘅耶穌原來係嗰位愛我哋、為我哋捨命嘅救主嘅時候，我哋去跟從佢，就會成為一個好自然嘅回應，唔係出於恐懼，更加唔係一個義務，而係一份愛、一份感激、一份回應。就好似男女朋友咁，我亦都同我啲學生講，哇！如果你哋有一日拍拖，或者有個男仔去追你哋準備結婚嘅時候，其實係應該個男仔去咁愛你，你覺得你自己被愛，佢哋好好去關心佢嘅時候，你會願意去回應、去跟從佢，然後就成為我哋華人一個好好嘅文化，嫁雞隨雞，嫁狗隨狗。既然如果上帝耶穌愛我哋嘅時候，我哋冇一個唔想去跟住耶穌㗎，係因為佢對我哋太好，佢讓我哋呢份嘅恩典托住我哋每日嘅生活。然後耶穌就轉身啦，見到呢兩個人咧去跟住佢，就問佢哋：你們要什麼？呢一句嘅說話，其實就係耶穌喺新約聖經裏面第一句嘅說話。呢一個嘅問題，充滿咗上帝嘅恩典同智慧。耶穌佢唔係問你哋兩個做到啲咩功德先，你哋跟我。佢唔係問你哋兩個憑咩啊，你跟我。耶穌佢唔係咁樣講，耶穌係問佢哋：你們要什麼？咁樣讓我睇到，其實上帝好樂意俾一啲好嘅嘢我哋，因為上帝唔係一個孤寒嘅上帝，上帝係一個好慷慨嘅天父，佢樂意將好嘅嘢賜俾求佢嘅人。今日耶穌都同樣去問我哋：你要什麼？可能有弟兄姊妹我話：哎呀，我想要平安。可能話：哎呀，我成日都好唔舒服。上帝啊，你嚟醫治我啦。有啲人可能喺生活裏面好迷失，成日都尋求上帝啊，你話俾我知我去邊啦，我需要一個方向。有啲弟兄姊妹可能喺人際嘅關係或者家庭嘅關係裏面有問題、有困難，可能尋求上帝嘅恢復、修復。但係無論我哋需要什麼嘅時候，我哋都能夠坦然無懼咁去到上帝嘅施恩寶座前面。原因唔係我哋有幾叻，而係因為耶穌呢份恩典，係因為上帝藉住耶穌讓我哋成為佢所愛嘅兒女。然後呢兩個門徒就答啦，佢話：拉比啊，你在哪裏住呢？耶穌話：你們來看。他們就去看他在哪裏住。這一天，他們就跟他同住。你們來看呢四個字，對我嚟講係一個好非常美麗、非常正嘅一個邀請。耶穌冇俾電話 number 佢，耶穌冇俾 email address 佢，冇俾電郵佢，耶穌更加冇俾個地址佢，亦都冇寫張地圖要佢哋尋寶。耶穌同佢講話：你嚟睇啦！即係耶穌自己去邀請呢兩個人去跟住自己去經歷上帝嘅恩典，要佢哋自己去體驗。所以我哋呢一份嘅基督教，我哋嘅信仰唔係一個理論，更加唔係頭腦上面嘅知識，而係一個生命轉化，一個生命嘅經歷。打個比喻，我哋可以上呢一個，大家都應該即係有啲朋友啦，咁佢哋會學車嘅，我太太都學車。咁學車嘅時候咧，會聽好多理論課噶嘛，咁聽咗好多堂，但係到你真係揸架車出街嘅時候咧，完全嘅感覺都唔同。我哋亦都可以上好多游水嘅理論堂噶，跟住之後你今日落去游啦，哇！我水都未掂過，我會好緊張、好驚。但係直到我哋真係揸車、真係跳落水嘅時候，先至知道游水、揸車係一個乜嘢嘅感覺、咩嘅感受。同樣我哋可以聽到好多關於上帝嘅福音啊、律法啊、恩典嘅講道，但係直到我哋自己親身嚟到主耶穌嘅面前，我哋先至能夠體會到佢嘅愛幾咁寶貴、幾咁真實。注意經文其中一節，佢講到話：這一天，他們就跟他同住。即係當耶穌話你哋嚟睇啦，
跟住當我哋去回應呢份嘅恩典，去睇下耶穌嘅邀請嘅時候，我哋就同佢喺埋一齊同住。呢一個唔係第時喺天堂喺天家先至有嘅經歷，而係而家就可以享受呢一份嘅福氣。今日耶穌都同樣同我哋講，佢話你們來看。可能有啲朋友，可能自己一直都喺教會嘅外圍望下究竟係教會係點啊，望下弟兄姊妹係點啊，望下牧師傳道人究竟係點嘅，好唔好嘅呢？或者我哋對信仰仲有好多好多嘅疑問，更加話我又去教會啊，唔好啦，教會俾好人去噶，個個都好有禮貌，個個都好正噶，所以我唔敢去，更加唔敢親近認識呢一位聖潔嘅上帝。但係其實耶穌嘅邀請就係俾每一個人，無論你嘅過去係點，無論你而家嘅情況係點，佢一樣都會話你睇下啦，你睇下耶穌嘅愛啦，你睇下我嘅福音啦，你睇下我對你嘅美好啦，因為佢為我哋預備嘅係一份豐盛嘅生命。經文有兩隻字叫做跟從，其實跟從唔係一個負擔，而我哋每一個人嘅特權嚟嘅。當我哋真正見到佢係上帝嘅羔羊，係我哋救主嘅時候，跟從佢就會成為生命當中最美好嘅冒險，因為有佢同我哋喺埋一齊。唔見得耶穌佢會帶我哋行一條好平坦、好容易嘅道路，但係只要佢愛我，一定會讓我行一條佢覺得最好、最有智慧嘅道路。上帝冇呼召一位完美嘅人，上帝佢呼召嘅係一個願意回應佢嘅人。彼得大家都好熟，曾經唔認耶穌。保羅仲犀利，逼迫教會添。但係上帝會使用佢哋成就偉大嘅事工。今日我相信上帝亦都要藉住呢個嘅教會去使用你，只要你願意去回應佢來看嘅邀請嘅時候，佢一定會使用你。我哋繼續睇下第40到第42節。若安德烈第一個反應係啲咩呢？經文就話，聽了約翰的話而跟隨耶穌的那兩個人，其中一個是西門彼得的弟弟安德烈，他先找到自己的哥哥西門。所以安德烈第一個反應唔係保守秘密，唔係收收埋埋，佢唔係自肥自己享受。原來佢聽到呢個咁美好嘅福音嘅時候，佢即刻揾佢哥哥，要同佢哥哥分享呢個嘅消息。所以一個真正遇見，一個真正屬靈嘅經歷，會好自然產生分享見證嘅渴望。我又打個比喻，我中意用比喻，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喺淘寶買嘢呢？或者去惠康、百佳、佳士。我自己間唔中都買啦，我唔會話好多，我間唔中啦。咁我一見到優惠嘅時候呢，咁我就會 send 俾人噶啦。點解呢？正啊嘛，有 discount 啊嘛。咁返教會正唔正？正啊，有救恩啊。咁要同啲街坊講有幾正，係咪啊？唔係，冇錯。呢一個就係一個願意分享一啲正嘢嘅人。但係點解我哋唔想收收埋埋呢個返教會呢？唔好講啦，好怕醜啊，好尷尬噶。我啲學生話返教會，哇，唔係噶。返教會，上帝會俾你喜樂，會俾你平安，會俾你面對困難嘅挑戰同智慧。點解唔同人分享呢？點解要收收埋埋呢？呢個係一個真正分享見證嘅渴望。所以當我哋真係遇見咗耶穌嘅時候，我哋唔會想將呢份嘅經歷收埋噶，因為太開心啦！耶穌對我太好啦，喺我好多好寂寞、好孤單嘅夜晚嘅時候，佢幫助我。佢可能透過弟兄姊妹，可能透過佢嘅聖經，佢上帝嘅說話嚟鼓勵我哋，就好似同安德烈咁樣樣，我哋會想話俾身邊嘅人知道 ，Hello， 我遇見咗彌賽亞啦，我遇見咗呢個基督啦，
呢個唔係教會口講嘅口號，唔係一個宗教嘅義務，而係一份愛嘅流露。安德烈喺呢度稱耶穌為彌賽亞，彌賽亞就係基督嘅意思，即係講緊受膏者。佢認識到耶穌就係上帝所應許呢一位嘅救主，就係佢哋以色列人等咗成百年嘅嗰位彌賽亞救佢哋嘅。我哋睇下個過程咯噃。安德烈先係聽到約翰嘅見證，然後就跟從耶穌，然後呢，就同耶穌同住，更加表達話自己我遇見咗彌賽亞。其實呢個從聽到，然後同親身經歷體驗，係我哋人生裏面一個美麗嘅旅程。不過好多人可能淨係停留咗喺聽嘅階段，每個星期每日都淨係聽咗好多，甚至乎咧知道好多聖經嘅知識，聖經堂成日都攞100分。但係缺乏咗一啲真實同上帝經歷嘅嘢，所以安德烈佢冇滿足喺自己聽到約翰嘅見證，佢更加係回應上帝呢份嘅邀請，親自咁跟從，親自想有呢一份嘅信仰嘅經歷。今日對於我哋嚟講，其實上帝都唔見得佢希望我哋淨係聽，成為聽到嘅人，希望我哋聽完更加能希望我哋成為一個可以經歷到佢愛、經歷到佢恩典嘅人。從聽見上帝嘅說話，到經歷上帝嘅大能，唔簡單噶。喺中間係需要信心慢慢累積噶。更加重要嘅，要同耶穌講：主啊，我想嚟睇啊！主啊，你俾我睇你更加多，俾我認識你更加多。安德烈同彼得話：我們遇見彌賽亞了。呢一個嘅宣講，其實充滿咗一個興奮，充滿咗一個嘅確信。因為佢冇話彼得、西門啊，我好似遇見咗耶穌，又或者阿哥、細佬嗰個可能係彌賽亞。但係佢好肯定咁樣講話，我們遇見了啦。即係當聖靈今日向我哋啟示耶穌係呢一位基督嘅時候，我哋心裏面就會有呢一份嘅確信，唔係牧師幾有口才說服你信主，唔係我哋讀咗啲乜嘢嘅書，而係上帝自己嘅靈親自向我哋每一個人見證佢就係我哋嘅救主。我哋今日能夠坐喺上帝嘅殿裏面，能夠聽到上帝嘅說話，呢一個本身就係上帝恩典嘅工作。但願我哋唔好將呢份恩典成為老奉嘅理所當然嘅。我哋會翻嚟係因為上帝嘅愛、上帝嘅恩典吸引我哋嚟到當中。安德烈然後就即刻帶阿西門去到耶穌嗰度，佢冇同彼得先上一啲乜嘢嘅神學嘅課程，佢亦都冇同彼得等陣先啦，換咗件衫先啦，等陣先啦，你要改變下先啦，咁衰冇，佢直接帶阿彼得、西門去到耶穌面前。所以有時候有啲人都會問，點樣傳福音啊？好簡單嘅，帶佢翻教會啦。點樣傳福音啊？帶佢翻教會啦，邀請佢啦，分享俾佢知道，我遇見咗一位耶穌，佢好愛我，佢俾我經歷到呢份嘅恩典。因為將人帶到去耶穌嘅面前嘅時候，耶穌會親自喺嗰個人身上工作。當我哋真正經歷上帝嘅恩典嘅時候，當我哋真正知道耶穌係我哋個人嘅救主嘅時候，我哋係會好似安德烈咁噶，忍唔住真係想同人哋分享。傳福音、分享恩典，唔係一種重擔，唔係壓力，唔係因為教會冇人啊，而係一個喜樂嘅流露。就好似睇到一個好嘅餐廳，食完一塊好嘅牛扒，我好想同人哋分享。
如果我哋感受到主恩嘅滋味有幾好嘅話，我哋都會想俾人哋知道有幾好。可能你會話我唔知道點傳福音，但我今日想鼓勵大家，安德烈佢真係冇長篇大論，佢淨係好簡單咁講，我遇到我生命嘅主，我哋遇到彌賽亞，然後將呢一個嘅西門彼得帶到去耶穌面前。我哋喺生活分享見證，唔見得要好複雜，其實淨係好需要咁好誠實分享上帝喺我哋生命當中所做嘅嘢，可能係平安啦，可能係鼓勵啦，可能係醫治，更加可能係我哋個心態度、生命被改變。無論係啲咩都好，呢一個都係上帝俾我哋寶貴嘅見證。記住，我哋傳福音嘅責任係分享同邀請，不過改變栽種人嘅心係上帝嘅工作。我哋淨係好似安德烈咁，將人帶到耶穌面前，然後讓耶穌親自工作就得噶啦。我又問下大家，喺我哋嘅生活圈子裏面，我哋有冇啲好似西門彼得咁嘅人需要認識耶穌呢？2026年啊，上帝可能正在使用緊你，成為佢哋生命當中嘅安德烈。更加唔好小看自己嘅影響力。有時候一句簡單嘅邀請，星期有咩做啊？唔好諗啦，10點鐘翻嚟聖道堂啦。簡單嘅邀請，簡單嘅見證，就能夠去改變一個人永恆嘅生命。最後做少少嘅總結，來看，來跟從，來經歷，來看上帝嘅羔羊，即係認識耶穌真實嘅身份。佢唔係遙遠嘅上帝，而係為咗愛我哋，道成了肉身，為咗救我哋而死喺呢個十字架上面。上帝嘅羔羊，讓我哋嘅罪能夠已經被除去，我哋已經被上帝完全嘅接納。來跟從生命嘅主。當我哋睇到上帝嘅羔羊為我哋犧牲嘅時候，讓我哋去回應上帝嘅呼召，因為跟從耶穌唔係一個宗教嘅義務，而係愛嘅回應。當我哋睇到佢為我哋所做嘅一切，我哋就自然會感激，願意跟從佢。最後一齊去經歷恩典嘅大能，同我哋身邊嘅人分享基督嘅喜樂，真正嘅平安。因為經歷會產生對見證嘅渴望，就好似同安德烈咁，去同身邊嘅人分享呢個美好嘅消息。讓我哋一同低頭禱告。親愛嘅天父上帝，我哋感謝你，你透過你嘅話語向我哋說話。感謝你讓耶穌嚟到呢個世界上面，成為你嘅羔羊，去除去我哋嘅罪孽。亦都感謝主耶穌你親自邀請我們來看，親身去體驗，去經歷你嘅愛，然後讓我哋能夠有力量去跟從你，就好似安德烈同身邊嘅人分享呢份嘅喜樂。再次願你嘅恩典同平安常與我們同在，奉耶穌基督嘅名禱告，阿們。